本來4月就 book 咗文華東方酒店嘅 Exeter Lounge 快船廊噶啦，點知突然傳出有個人明明中咗肺炎都仲去 MO 剪頭髮喎，咁唯有改期啦。文華東方酒店真係見證咗香港幾十年嚟嘅繁華，曾經係名人聚腳嘅好去處。今時今日可能有好多酒店嘅裝修啦，都比佢豪華，但係講歷史啦，就梗係唔夠文華東方酒店輝啦。今次我去試嘅下午茶呢，就係佢哋嘅春天系列。呢度入到嚟，當然就唔少得一啲窩心嘅服務啦，就好似有紙信封俾你裝住個口罩。話咁快，侍應就送上我 order 嘅錫蘭紅茶啦。茶味就冇大吉嶺或者 Earl Grey咁濃，但係今日我真係冇咁重口味嘅，所以呢，今日呢一杯錫蘭紅茶絕對適合我今日嘅心情。跟住就送上 scone 同埋3層架鹹甜點啦。scone 呢有傳統味同埋 raisin 味，傳統嘅 scone 呢油鬆軟，糖粉呢令佢有少少甜味。襯腳 salted cream 呢奶味唔算濃，但係呢我反而中意呢一種淡淡地嘅味道。而最正嘅呢就係佢嘅 rose petal jam 啦，我一向呢都好中意玫瑰味嘅，今次呢玫瑰甜得嚟，亦都襯托到嗰一種酸味㗎。跟住就係呢一個我覺得香腸嘅 texture 好嘅黃牛西班牙泡芙。又到鹹點嘅三文治啦，唔使我多介紹都知道係咩款式啦。不過我想話俾大家知嘅就係呢一度嘅料呢真係非常之足，唔似你去記者會嗰啲一陣風咁就唔知食咗啲咩啦。去到甜點啦，文華 Cake Shop 咁出名，梗係唔可以錯過佢哋嘅甜品啦。就好似呢一個開心果醬非常之多嘅開心果杏脯撻，呢一個1963文華芝士蛋糕，仲有法式雜莓布甸蛋糕，同埋牛奶朱古力海鹽焦糖 mousse， 仲有呢個 vanilla 味超濃嘅香草蘭花蛋糕。講到底，文華東方酒店嘅 Grandness 從來都唔係純比較豪華，仲有佢哋嘅服務質素同埋嗰種歷史遺留落嚟嘅氣派。文華東方酒店坐落喺中環嘅心臟地帶，曾經對住一個好靚嘅海旁。今時今日，坐落住皇后碼頭同埋天星碼頭一帶嘅地方，早已經被填海啦。就喺呢一個咁艱難嘅時刻，等我再喺香港中環嘅核心地帶行一圈，唔知幾年之後嘅香港又會係乜嘢光景呢？